Hello，今日又嚟到 Vlog 嘅一日啦。今次咧，我想試下慢少少，亦都用下真人聲錄，睇下大家有冇咩 comment。咁上一條片就講過啦，其實我而家翻緊 outsource 嘅 job，咁所以成個報稅過程咧，其實同 in-house 都有啲差別嘅。我而家大概負責緊10幾間公司左右啦，咁亦都大部分客戶其實係大陸嗰邊嘅，即係國內企業。咁所以佢哋其實係唔熟悉香港嘅時間表嘅。喺成個報稅過程入邊啦，我通常喺3月份就會提早寫定好晒個 timetable 俾佢哋，去提醒翻佢哋要注意嘅事項啦，例如揾秘書公司提早收翻啲信啊，或者係公司要改地址嘅話要提早更新等等嘅。咁因為咧，通常同佢哋講晒成個程序之後咧，其實佢哋有大量嘅疑問嘅，咁所以基本上解答佢哋嘅問題咧，就已經係半個日常嚟㗎啦。咁一般我計下糧，或者係我出緊糧單，又或者係我出緊 report，都會喺中途解答好多問題，然後有時其實都忙到唔知自己做緊邊一樣嘢。咁無論一啲公司係人手計啊，定係我哋有部分客戶用系統去計糧都好啦，我哋會抽翻晒成個 period 嘅數出嚟啦，然後對翻入職離職係咪真係做齊晒56E 或者56F 嘅。咁如果離職未做嘅話，我哋都會同時補翻晒一次去做。喺我哋做以上講嘅嘢期間呢，其實我哋會請內地嘅 HR 咧更新翻員工最新嘅一啲個人狀況資料啦，例如地址啊，或者係婚姻狀況等等嘅。咁到我哋準備好晒 payroll report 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同步更新佢哋嘅員工資料啦。因為唔係淨係做一間公司嘅稅啦，所以做 outsource 其實真係分秒必爭嘅。你唔可以慢慢等個客服反饋咗之後，我哋先去做嘅，因為真係零接。咁再下一步，其實同 in-house 嘅工作模式都好類似㗎啦。核數啊、入資料啊、系統出表啊、手填啊等等，我哋就會再交俾對方嘅 HR 去 confirm 啦，簽名寄翻嚟咁樣嘅。咁喺4月差唔多完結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會親身拎到去稅局交嘅，因為我哋始終做 outsource 啊，保護翻好自己，咁有個簽收人做翻記錄，就方便我哋確認翻我哋係做足晒所有步驟咁樣。因為今日唔小心做嘢咗咧，夜晚亦都擺咗圍酒慶祝老豆65歲生日。所以冇拍到 ending 咧，就已經即刻衝咗落地鐵站。咁今日就到呢度啦。好，埋尾 show 下個生日蛋糕俾大家睇，真係好搞笑。喺度咧都再次祝我老豆生日快樂啦！